大家好，大家聽到我把聲咧，就知道我係病咗啦，未出聲嘅。我睇咗個醫生啦，咁我老爺咧就過嚟接走咗我個仔啦，醫生就叫我少搵啲嘢，但係我發覺我唔得，我唔可以即係靜得落嚟休息啦。醫生就話咧，我今次嘅菌咧比較嚴重，就落咗喺個聲帶度啦。開咗消炎啦，跟住特效藥消炎啦，仲有收鼻水啦，同埋感冒嘅藥嘅。頭先冇乜胃口啦，我就買咗燒賣啦，同埋腸粉。去洗咗早上嗰啲碗佢啦。早上已經飲咗800 ml 嘅水啦。我發覺病係飲得特別多，自己就一個1000 ml 嘅樽啦。我都飲咗差唔多成300 ml 嘅水，我會飲到3000都唔出奇。而家咧呢個時間咧，咁我就要剪一剪片先。剪到呢個時間咧，已經係1點就嚟搭半啦，仲未眼瞓，都食咗藥1個鐘。佢都同我講話開咗啲比較係冇咁勁嘅藥俾我先咯，可能就係咁樣，所以唔係好眼瞓咯。片我都剪晒啦，整埋個封面啦。發現我啲鼻涕咧已經冇晒黃色啦，變翻透明色。個醫生咧即係想快啲好啦，就睇佢今朝就係黃色。嚟到呢個時間咧，我就嘗試做運動，至少冇頭痛、冇發燒、冇頭暈啊嗰啲醒咯，冇咳得好犀利，都輕輕咳1-2下咯，鼻水都唔係成日流咯。好知啦，而家就準備做運動啦。我覺得點樣病都好都要喐下咯，我就擺塊板喺度啦，然後就做啦。就飲完呢個1000 ml 嘅水啦，今日係好口乾咯。尋日都有啲現象，但係尋日冇咁勁，今日勁好多咯。嗰個口乾程度，首先真係唔得。因為咧下個月咧要抽血啦。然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13谷嘅三文治包咯，佢係高纖同埋唔蛋白質嘅，佢係零反式脂肪同埋零膽固醇咯。食嘢寡少少咯。冇乜即係大嘅胃口，完全唔想食生果。你食呢隻同埋呢隻啦，就穿豬仔啦。我把聲都明顯好過頭先好多咯。你買多咗300個豬仔，又忍唔到手啊！穿好咗第1條嘅豬仔啦，第2條都穿好啦。我嘅晚餐。埋轉咗米粉，跟住魚皮餃啦，然後再魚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把聲好過尋日。我尋日夜晚啦，食咗4次啊，即刻開始有睡意。唔知係我做咗好多嘢好攰啦，定係啲藥好有睡意？因為我食咗頭嗰3次都唔攰，係第4次。開始就攰啦，同埋痰咧，黃沙再加鼻血絲咁樣咯，我腎咧就變成咁樣。10點幾先食第一餐咯，係我今日嘅早餐啦。問啦，呢度就係落咗鹽嘅啫，紅酒水暖啦。我成個人有啲攰啦，有少少眼瞓啦。本身話落去買可能晚餐，但係算我自己煮啦。夜晚會做翻深層清潔，但係而家日頭最主要可能真係坐喺個梳化瞓覺咯。呢個咧我第一個都有睇，而家睇佢有第2季啦。我睇緊第3集啦已經。
又係呢啲烚嘅，全部都係烚嘅。因為呢個咧就係都係烚嘅，加咗啲蒜粉啊，有啲攰嘅。我覺得係37.51咯。我都係鍾情於呢個鬧子王嘅粟米豬肉餃，因為好好味。而家咧瞓一陣先，跟住先起身先串住佢，因為竟然開始有啲攰，喺怕我聽日應該同唔到阿欣同埋佢女出去啦。瞓咗我諗半個鐘到啦，就有翻啲精力穿好一條啦，又穿咗第二條啦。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就嚟6:15啦。咁咧我都煲咗埋啦，我醃緊嗰塊雞同埋豬扒啦。個專頁都介紹過啦，佢呢個咧係我 send 餐之前咧，咁咧我已經飲緊佢啦，因為嗰時已經有啲喉嚨痛啦，幾好嘅我覺得。呢個係我同我老公都有飲啦，所以飲得勁快啦。佢入邊咧係有陳皮同埋檸檬嘅咯。跟住我加凍水再加熱水飲就 OK 嘅，煲出嚟就係咁樣噶啦，呢隻茶嘅顏色咯，好飲。蒸烚有納豆啦，白飯，我2日都未去到廁所，因為食個西藥咧係特別燥嘅，我覺得發覺咧，原來我都幾享受咧，自己一個喺一間屋入面，因為我飯到個面都冇咁紅咯。跟住我發現咧，原來咧我係冇開冷氣啊。個仔咧就喺我老公接緊佢翻嚟啦，一陣間咧就會去沖涼啦、深層清潔啦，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